睇下睇下，反至轉身，我一男一女啊，應該跳翻拍舞。今日去潛水，依家就係等我 friend 啦。然之後原來咧，旺角嘅七點半旺角原來已經好多人噶啦。Oh my gosh！ 約咗個朋友7:9，但我早到咗。一陣潛水用嘅嘢啦，我哋依家就等我 friend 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火腿到啦，反至轉身，轉。佢話 lady first。嚇親我哋到咗西貢啦，依家講最長。依家邊個啊？我有個 friend，佢唔知點解好嬲啊！唔知嬲乜？好飽，好肚餓喎！我已經買咗，再食埋啦，好彩。我哋今日去東壩執垃圾啦，肚餓咧落水咧係會暈嘅。腳油咁我細聲少少腳油。唔係啊，佢落唔到，因為有個殼啊。係咩？咁咪唔好落咯，唔會落。跟住之後，其實我如果落到，其實我想講，如果落到嘅話咧，即係個殼唔防水啦。唔係喎，但係你平時啲片都係唔係啊，你冇落個殼嘅，因為點解冇落喺個水底唔落個殼咯。真係傻㗎！咩啊？佢本身15米防水㗎嘛，一幣嘅咩？所以我就話，我會化身成為佢執嘅一件垃圾。因為嗰本身防水嘅，10米。咦，有咩睇呢？係海啊，係樽啊，跳未啊，boom 啾！哇，落到個海啦！哇，係啱啱跳海嗰個啊！blub 望下先，有海參成條碟咁，喺個窿度有海膽。依家嘅深度係15.8米，溫度係幾多唔知，前面全部都係沙。然後我個 buddy 喺度玩緊手指，唔知好唔好玩嘅呢？喺呢個時候發現我唔記得咗停止錄影，意外咁樣拍到優美嘅泳姿同埋我靚嘅 fin。睇咩啊？有垃圾啊！係垃圾啊！係咩嚟嘅呢？好似係嗰啲外賣盒，收埋先。望緊咩啊？噗 OK 唔係噗，哇係海參啊！唔知佢剩返幾多巴呢？左邊有魚，前面都有魚，但係唔知係咩魚。佢哋成日都走佬走得勁快。有珊瑚啊！喂，師傅，成面都係啦。魚毛，哇係我啊！咦？你件衫咁潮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我見唔到嘅石頭魚啊！好幼嘅海參，佢好似蚯蚓啊，係魚，係咪好混亂呢？係啊，我又唔記得暫停錄影啦。喺呢個咁混亂嘅期間，等我講下今次落水嘅原因。其實我哋今次係參加咗個活動，落海洋清潔垃圾嘅，咁所以見到垃圾就執上嚟啦。但係呢，我哋淨係執到一個外賣盒啫。上水，好重㗎，上到啦，上到未啊？上到啦，望一望部 cam 都係唔知自己冇暫停㗎，舉步維艱，除鏡，除 BCD，坐低，除完。起身，整緊啲圓，放低嚿圓，擺多嚿圓，火腿返嚟啦！去邊啊你？未暫停啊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快啲暫停啦，冇電啦！除鞋，倒水。睇到未？睇唔到啊！仲要走開 check 新樽有幾多巴氣先 check 個2級頭
應該要 check 個腦啊，未暫停錄影啊仲，你就咁將我掛上去，唉，成條片呢係長達12分鐘嘅，5倍速，喺部機仲揈緊嘅時候食嘢啦，好豐富啊！2,000 years later， 部機會唔會暈船浪㗎？啱啱執嗰嚿嘢，最後我哋其實執到呢一堆嘢，未去到第二個甜點恰陣先。其實香港都幾靚啊！多啦，Bonjour，睇下有咩睇啊？係小丑魚啊！仲有一隻啊，有2隻啊，一對㗎，一對㗎。佢好似想咬你啊！有個網，裏面好似有一堆石頭，應該係漁民棄置嘅。揸機嘅係火腿，唔係好知佢照緊啲咩。佢依家係影緊我，仲要撞到我手指指。咦？佢都冇熄機啊！慢鏡係垃圾啊，不過唔知咩嚟嘅，放入袋先。又係啱啱嗰隻逃跑魚啊！布魯布魯，做咩無啦啦自拍啊？佢嗌我啊！耶！清鏡先，付費解鎖更多，唔使付費啦，已經有更多。做咩望我啊？佢好似係想同我一齊影啊，不過我無視咗佢。發現美人魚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又有小丑魚啦。佢係咪蕩失路啊？去邊度啊？又有魚啦，係咩魚啊？轉頭 AI， 有紫色嘅珊瑚，爭啲以為佢係海膽。影完隻海膽唔係珊瑚，輕個鏡頭望下呢位小姐，小姐你個鏡頭會唔會太蒙啊？好蒙啊，唔好影啦。芭比芭比芭比啵，搵垃圾搵垃圾，沿途一路都搵唔到垃圾，所以決定跳返拍模。係垃圾啊！哇，溶咗，溶晒。啊！塵土飛揚啊！執唔到，執唔到。唉，冇氣啦，嗰邊返上船。布碌布碌，咩都冇。師兄，做咩事打坐啊？上水啦，一陣會見到個叔叔，唔好嚇親。嗰一男一女啊，應該銀色掣，我知邊個。但係你嗌追上去冇人認喎。冇，一大嗌個個都認我啦。我啊，攞返去公司。唔該晒你啊，叔叔，下次再落海執垃圾啦，拜拜。布碌布碌。